大家好，我係 Peter 仔啊！我今日呢就要嚟教呢一個半自動嘅地獄門啦。咁之前拍過噶啦，但係因為條片就俾人鏟咗啦，係啦。咁相信大家都知道乜嘢事噶。咁我就希望大家唔好再鬧嗰個人啦。就雖然我知道大家好支持我，但係都係唔好用粗口鬧嗰個人。係啦，我希望大家就可以忘記翻呢件事佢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就開始教程啦。咁呢，我哋就呢度啦。咁樣我哋呢個地獄門冇開到嘅，咁我哋呢就要撳呢個 open 嚟開咗佢。咁呢個地獄門就開咗啦。咁呢一度就係地獄啦，好明顯嘅。咁係啦，我哋到咗地獄。咁返到去，咁萬一你地獄惹咗豬人，咁點算呢？又唔想佢哋過嚟，咁就唔使打爆黑曜石嘅，就咁撳個 close，跟住呢，佢就會同你熄咗呢個地獄門噶啦。咁到底製造嘅方法係點樣做嘅呢？係啦，咁我哋就需要一啲黑曜石啦，黑曜石係邊啊？黑曜石，紅石啦。紅石中繼器啦，石頭啦，水啦，發射器啦，係啦，差唔多係咁多嘢嘅啫。咁我哋喺呢度掘得兩格啦，因為慳材料。咁就整翻一個正常嘅地獄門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需要一個打火機嘅。同樣係咁樣呢，我哋測試咗呢一個係開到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就開始紅石嗰一 part 啦。咁呢，咁我哋就喺呢度下面擺一個發射器啦，跟住喺呢度呢，就起翻一埲牆，係啦，咁樣呢，就大約完成咗一 part 噶啦。咁呢，跟住我哋就要喺呢度起翻一啲圍欄啦，即係牆啦，起翻一個牆，就係擋住同埋加粒掣喺上面嘅，為咗。咁我哋都要少少告示牌，告示牌就一定要噶啦。咁就係因為我哋要擋住啲水，擺錯告示牌先。係啦，咁我哋就要擋住啲水啦，唔係嘅話佢哋流出嚟呢，後果可以好嚴重噶。係啦，咁跟住我哋就喺呢度側邊呢，就鋪翻埲牆啦，跟住我哋喺度開翻個窿作標記。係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繼續喺呢度，係啦。跟住就繼續咁樣，咁呢，我哋知道咗係大約係呢一個位呢，咁我哋就喺呢一度駁翻啦。跟住呢，下面呢一個就係點火嘅，咁我哋將個打火機擺落去啦，然之後呢就咁樣，係啦，我哋要一粒掣嘅，因為要撳掣啦，一定要係用掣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喺呢度駁翻啲紅石，就駁落嚟呢一度啦。咁就係呢個就係開啟嘅機關啦。咁關嘅機關要點樣做呢？係啦，咁我哋就要將佢駁過嚟呢一邊啦。跟住呢，將佢駁上去呢一度，係啦。跟住駁咗上去呢一度之後呢，咁我哋就要攞紅石中繼器3個。跟住呢，就駁過嚟呢一邊，係啦。咁我哋呢一度都要擺多一個啦。咁總共係用4個紅石中繼器嘅。咁因為就係呢一度呢，就要令到佢呢度有一個收到發射咗出嚟之後呢，咁呢度就會有翻個延遲。咁呢度全部校晒4格啦，咁就會延遲0.4秒嘅，咁夾埋就係延遲1.2秒啦。
咁就啱啱好可以係開完之後再熄噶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將個水桶擺落去，咁我哋呢個半自動地獄門就完成噶啦。呢邊係開啦，咁我哋撳粒掣開咗，咁呢，再撳呢粒掣就閂咗，冇埋水添。係啦，咁今集呢一個半自動地獄門嘅教學就到呢度結束啦。咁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就俾一個 like 或者訂閱我呢個 channel， 有你嘅支持我好開心噶。咁當然記得要將呢條片分享埋你嘅朋友睇啦。係啦，咁呢條片就到呢度結束啦，拜拜。